今日帶我嚟佐敦谷公園，有乜睇啊？咦？呢棵係乜樹嚟㗎？呢棵係水石榕。水石榕係香港常見嘅樹木，所以你成日都好容易見到佢㗎。水石榕係屬於杜英科常綠喬木，樹嘅高度可以有5米咁高㗎。你睇下，水石榕葉嘅邊緣有小鋸齒，佢嘅樹形好有層次感㗎，層層遞上，樹冠寬廣，樹枝向橫伸展，好似一把大雨傘咁。水石榕嘅原產地喺廣東、海南、廣西南部同埋雲南東南部，所以水石榕嘅英文名係有海南喺入邊嘅。水石榕嘅花期係夏季，至於水石榕嘅花係有5片花瓣，而花萼係粉紅色或者粉白色。仲有啊，水石榕花帶清香，可以吸引蜜蜂、蝴蝶採花蜜㗎。佢嘅花開花時似小鈴鐺隨風擺動，又似降落傘懸垂喺枝條上，好得意啊！至於水石榕嘅果實係核果，形狀似橄欖，兩端尖，掛喺樹上邊都好特別㗎。水石榕樹枝優雅，白花同埋綠葉襯托出好靚嘅景象，就好似北區公園嘅人工湖同埋人工瀑布附近嘅水石榕。你睇下，水中嘅倒影好雅致啊！仲有啊，我哋仲可以喺鴨脷洲風之塔公園近廣場位置見到水石榕。我又學多咗一種香港常見嘅開花樹木啦，我要喺水石榕前面影返張相先。好啊，我哋自拍，一齊笑。